呢一個咁有型又瀟灑嘅畫家咧，其實叫做法蘭道。佢同呢間澳門老字號法蘭道嘅葡國餐有啲咩淵源呢？冇錯啦，佢就係法蘭道個仔。佢因為老豆唔想改名，都叫翻去法蘭道啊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你笑呢個樣咧，好似西門慶，係咪係澳門人咧都會聽過法蘭道呢個地方咧？咪任何澳門人都知嘅呢間嘢。係啦，唔識呢間嘢就唔係澳門人。黑沙參。而家係帶你睇一睇差唔多超過40年嘅葡國餐係點樣樣嘅咧？點擺啊？嗰邊一路可以貼㗎，你用你自己張錢可以貼落去㗎。點解呢張錢個女咁似張柏芝嘅？同埋呢啲錢咧，真係記載住好多代人嘅感情。我哋晏晝大概2點鐘嚟咧，入邊都全部外國人啦，同埋呢度真係好多好 old school 嘅嘢。由於葡國菜我都唔熟，真係要問下太子爺究竟咩好食咧？有咩介紹？咩都得㗎，咩都差唔多味啊！食先反轉頭，又點？怕唔怕上鏡啊？怕唔怕出鏡啊？唔怕，唔好定唔怕？好想過，冇反應我都。呢個叫 sangria， 就係西班牙同埋葡萄牙嘅飲。呢幅有人偷魚嘅話咧，係佢爸爸叫佢幫手畫嘅。一人又俾個瞓家執紙皮嘅，佢哋呢個包就係最出名啦，係咪？好好食，一人有啲汁嘅，係咯，要等埋。好正啊呢個！我好掛住呢個麵包。原本有牛油嘅，因為當年同牛油佬嘈，跟住我唔要佢食。就係因為你搞到我冇牛油。係你嘈定係你爸爸嘈啊？佢啊，佢同牛油佬嘈。好好食嘅喎，哇，好聲哇！睇塊包皮啊，真係好硬正喎，好正。睇到真係嗰啲包皮啦。唔知係咪個牛油佬講咗咩刺激做老豆，跟住佢就真係好好味。咁有其他牛油佬噶嘛？佢啊乜 Q 都唔攞，乾脆就。即係其實豬扒包係應該呢隻新鮮嘅。睇到聲。哇！呢個聲啱啱出爐嘅咯，我唔知點解呢度咩都好食嘅。未食過。唔知個包好食咧，個燒豬咧都係好好食嘅喎。佢哋咧係啲底味比較重，然後食起身咧就好惹味咁燒豬味。之後有皮咧就係5支，但係佢豬肉咧入邊個底味幾好啊！呢個湯嚟㗎，呢個嘅樹菜，仲有嗰個鹹。我以為佢係菜粥嚟啊！你未食過呢個？我未食過呢個啊！魚蓉青菜湯喎，係咯落嘢一定嗌。我葡國嘢其實食得少嘛，因為我係以粵菜為一個根基。試下先。這湯的確不錯。翻屋企自己煲到喎，係咪？自己整到喎。我媽食。不過我媽就食得好鬼喎，我覺得。叫你阿媽教下我啊！呢個湯咧我真係好中意飲啊！我真係翻屋企要復刻一下先。咁有啲人話法蘭道食感覺、食環境、食招牌乜都有，但係我自己本身咧就覺得法蘭道咧都係一間幾得意嘅葡國菜嚟嘅，加埋呢個辣椒醬認真唔錯。OK 嘅，佢個味係有風味嘅。一間咧喺澳門擁有差唔多超過40年嘅葡國餐，老闆咧都係超級有性格同埋有風度嘅。你哋會唔會願意嚟澳門嘅時候嚟試一試呢間葡國菜咧？但係你要記住咧，呢度係冇牛油嘅。再見啦，我係鄧小嫻，今日嚟到法蘭道，俾面點個關注咧。